係啊，我都想講，想講。我都係有同一個問題。即係呢個咁樣嘅，跟住有個綠色咁樣變成粒珠咁樣，跟住唔知買咩電器廣告公司定真係咁樣咯，即係咁樣嘅過去啊！講你留言啊！講啊，係咁生好似粒草太大力，我超膚咁啊！佢係咁。哦，跟住有隻手嘅。呢個咧就想你係我係用直線同埋橫線，明白？咁樣去做。另外一邊咧，右邊嗰個可以開心啲。我右邊嗰個好開心。有冇難度啊？冇難度係嘛？唔知嘅，睇呢個畫像就知冇難。好，不斷咁去做，咁我要做到咧係成幅咧，即係成幅黑晒嘅，即係呢度全部要黑晒，即係黑成嗰啲咁嘅受光位，明唔明？咁就係用曲線，一個咧就用直線。咁你